大家好，我係 Pazu，香港嘅獨立遊戲製作。今日做一個關於 Unity 新嘅 Input System 嘅簡單教學。點解會做呢一個呢？因為設定上面實在太簡單啦，所以就打算做一個，而且而家佢個好多嘢都已經 debug 晒，亦都好穩定。其實建議大家用。通常大家做 input 希望好高度咁樣自定化，亦都可以程式希望寫得更加簡單簡潔。過去我都做過一啲嘅自定化嘅嘢，例如好似睇到呢度可以設定 combo time 啦，長撳住又點樣啦，舊底嘅 input system 係冇嘅。另外仲可以自定義一啲 action， 譬如 main menu 行attack 呢啲你見到嘅 action， 然之後配一個固定嘅掣，咩掣都得。然之後呢 gamepad 嘅 remap 都係需要嘅。大家都知道手掣，日本嘅手掣同其他地方嘅手掣 A、B、X、Y 都係調轉嘅。呢度都可以做個 remap 嘅功能。到最後就係 PC Android 嘅經 bottom 嘅 ID 唔同嘅。呢度又可以做轉換。另外就 control setting 有唔同嘅 mode。譬如平時行緊、平時喐緊嘅時候，你就會見到有啲咩掣可以生效。譬如有個 main menu 掣生效，撳咗個 main menu 掣之後呢，main menu 都會彈出嚟啦。control mode 轉咗去 main menu 個 mode 之後，佢就可以轉換咗生效嘅掣，變成其他。呢個係我以前自己做嘅，就效果都非常好，效能好好。但係都唔及佢內建嘅好。譬如喺呢度示範一下，就咁可以喐啦，就咁可以同 NPC 講嘢啦。任何掣都可以自己再設定。譬如撳 menu 掣就係個 start 掣，咁就會去到個 main menu 度。main menu 度咧就有第二堆掣嚟到用。頭先嗰啲掣就全部都變成唔同嘅功能。譬如轉可以全部轉晒。咁樣以前就寫過一個咁樣嘅自定義嘅 input system 嚟到去配合佢嗰個舊底呢一個真係好惡劣嘅 input manager。新嘅 Unity input 嘅 system 咧就非常之簡單啦。呢度做咗一個好簡單嘅 project 出嚟。譬如睇到個 input control 喺晒呢度。呢度 action map， 譬如我有個 clip 啦，有個我要控制嘅人物啦，我可以控制佢移動，可以控制佢旋轉。佢會喺呢個 plan 上面走嚟走去，亦都可以撳掣去控制佢個 scale 放大縮細。個效果呢，譬如可以用 joypad 嘅左邊支 stick 可以控制佢喐嚟喐去，亦都可以用 keyboard 嘅WASD 或者個箭嘴嚟到去控制佢喐嚟喐去。可以用 mouse 嚟到去控制佢旋轉，又或者 joypad gamepad 上面嘅 LT、RT 嚟到去 zoom 佢，右邊嘅 stick 就去 rotate 佢。呢啲嘅設定呢，全部都唔使寫曲咁滯嘅，曲真係寫好少嘅曲嚟到去銜接 input 嗰一 part。input 嘅銜接基本就喺晒度。我哋做咗一個 action map 啦。你發現同我頭先自己年幾前寫嘅係好接近嘅分類方法。都係一個 action map 啦。首先，然之後底下有啲 action， 我哋有 move、rotate、scale up、scale down、color change 仲有得轉 color 嘅，一陣間再數。
咁就你會見到要 move 嘅時候，我哋可以用左邊嘅 stick，可以用 WASD，可以用呢個箭嘴。rotate 嘅時候可以用右邊 stick 或者 mouse 亦都得。scale up 啊，單啊 color change 用 A 掣。咁呢堆嘢去 set 起嚟啊，加埋 script 點樣去 set 咧，就係今次嘅課程所講嘅。咁由呢度就會有control 方面點樣 control 方面就大家上過 Unity 堂咧就一定識㗎啦。呢邊就唔講啦，我純粹講點樣 set up 起一個新嘅 input system。咁首先我 delete 咗原本會 set up 嘅嘢先，係啦。咁就然之後翻嚟，咁就將啲 input system 都 delete 晒佢先，做一次俾大家睇，係啦。咁就 delete 咗佢先。就冇晒佢話先，係啦，呢個冇晒啦。咁我哋去呢個 package manager 度，咁如果唔喺度嘅時候，可以去 Windows，咁就有個 package manager 喺呢度，咁撳一撳就會嚟到㗎啦。咁我哋首先就 all package 啦，然之後 advanced 嗰度要 show preview package， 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揀 input， 你應該就會揾到一個 input system 喺度嘅。咁揾到 input system 之後咧，未裝嘅呢度咧會係 install。咁如果係 up to date 嘅話咧，而家 up to date 就冇問題啦。如果未係 up to date 嘅話，就會變成 update 掣，咁可以撳一撳去 update。install update 完之後，咁最新版本而家係1.00，咁咪 preview 點5版本。咁啊好多嘢 debug 晒㗎啦，就非常之好。咁有啲嘢嘅debug 會變成更加容易理解啦，咁就呢方面就所以記住要更新咗先。咁首先就係去 project setting， 裝好咗之後咧，就會發現多咗一個 input system package。咁呢個就係 input manager 就係舊嘅。咁大家去 player 度咁嘅呢個 other settings， 咁碌落下啲，咁有一個叫做 active input handling 嘅。咁大家如果新裝嘅時候應該係 both 嘅。咁呢度要留意啦，如果你係用緊 SRP 嘅 project 嘅話，就一定要係 both， 否則嘅話咧，個 debug manager 咧 SRP 嗰個 debug manager 咧係會鬧 error 嘅，因為佢咧一定要用舊嗰個 input manager 嚟到做嘢。咁原因點解唔知道？咁但係呢個唔使報錯㗎啦，已經上面佢個 bug list 已經有喺度㗎啦，遲啲應該會修正。咁如果唔係用 SRP 嘅話，好似呢度咁可以揀翻 input system package， 揀翻 new， 咁佢會自己 reboot 嘅。咁 reboot 過呢個 editor 之後咧，咁就可以翻嚟繼續去做呢個課程。非常之簡單啦。咁去 Clip 度，咁自己做一個 controller 啦。咁 controller 咧就要做啲準備。做啲準備之前咧，我哋去翻呢度。呢度有個叫做 Create Settings Access。咁係用嚟改裏邊呢啲資料嘅。唔做嘅話咧，呢啲就 default。咁但係建議就去做。點解去做咧？我哋做咗先。做咗之後咧，我哋揾個 folder 載住佢啦 ，input settings 啦，啲 script 喺度落 script 度啦，唔好理佢。係啦，咁我哋去 input settings 度，咁你就會見到有一個咁樣嘅 settings， 你見到咧就可以開始改嘢啦。咁有啲咩一定要改嘅咧 ？Dead zone 講緊咧就係你個手掣嗰支 stick。係啦，如果你唔用手掣嘅話，的確唔使改。如果要打算支援手掣嘅話，盡量去改咗佢啦。點解咧？支 stick 咧係裏邊係機械操作嘅。咁意思即係話咧，你放開支 stick， 佢原本應該翻返去中間，但係永遠翻唔到去中間嘅，佢唔會變成00嘅，佢一定係0點幾或者正負咁樣，有啲有少少差異嘅。差異大細咧就睇佢個體質啦。咁我自己手頭上咧就有3個 Xbox One 嘅手掣，咁我有1、2、3、4個雜不甩嘅手掣。
咁大致上睇過咧，個 dead zone 咧 set 咗0.25咧就冇衰噶啦。就算玩家用咩手掣都好，都一定可以翻到去中間。如果唔係嘅話咧，你 set 得太細，咁佢翻唔到中間咧，個人個攞出嚟嘅值咧就一直喐緊，咁就唔會停嘅。呢 part 就係咁簡單嘅事情啦。咁就做好咗之後咧，我哋改好咗之後咧，就可以去新增我哋嘅 Action Map。咁我哋喺 Create 呢度就會見到有個 Input Actions。咁我哋改個名啦 ，Input Control 係啦。咁 Control 你就會見到佢會，你就拍下 Enter 就會開咗呢個 Input Control 嘅 window 噶啦。咁好早啲我哋擺上嚟係啦。咁呢度 Inspector 度咧就會見到有一版咁嘅嘢。咁我哋可以叫佢幫我哋將呢度 set 咗嘅 action 就 gen 做一個 C# 嘅 class， 咁俾我哋好容易去處理。咁可以唔做，我哋自己手頭做都得嘅，即係好似我之前自己做一個 Input Manager 咁樣可以自己做。咁但係呢度用佢嗰個啦，非常之理想，或者講真係好理想。咁所以剔咗佢。咁佢個位置咧就係你而家 Access 嗰個位置，咁盡量揀翻 Input Settings 啦 Folder。咁其他嘢全部唔使改嘅啦 ，Apply， 咁佢就會自己 gen 咗一個新嘅 C# 出嚟。好啦，咁呢個 C# 咧內容咧咩嘢咧？唔需要理，乜都唔需要理。大致上佢會自己識得運作噶啦，我哋唔會再喐佢噶啦。OK，咁我哋翻嚟呢個 Input Control 嘅畫面，咁就呢度有個 Auto Save 嘅，唔好剔。點解咧？我哋每一次改完所有嘅 C#， 我哋啲 script 嘅內容。咁個 editor 咧都會重新將所有你 project 裏邊嘅 script combine 起嚟，所以咧如果你 auto save 嘅時候，你改一個 setting， 佢就會 save 一次，跟住就等 editor 做一次嘢，咁啊好無謂嘅。咁我哋自己手動 save， 用呢個 save as 嚟到 save。咁首先咧建議咧就係加 control screen 係啦，咁喺呢度會用到gamepad、keyboard 同埋 mouse。咁我哋首先就加兩個 screen， 一個係 gamepad。咁我哋喺度加一啲裝置啦，我哋加我哋嘅 gamepad 喺度，一定要 required， 跟住 save 咗佢，然之後我哋再加多一個 keyboard mouse。咁我哋就加我哋嘅 keyboard， 再加多一個 mouse 嘅裝置落去，咁都係兩個都要係 required 嘅，咁啊 save。咁點解要咁做咧？非常之簡單，係啦，呢度咧，佢會首先去做嘅方法咧，就係話同舊底一樣噶啦，都係不斷咁去聆聽翻到底 input 咗啲乜嘢入嚟。咁但係呢一度咧，佢會做咗咧，就係睇翻啲 screen 先，啲 screen 嘅 requirement。如果搣唔到嘅話咧，佢成個 screen 嘅所有 action 佢都唔會 scan， 唔會做嘢，係啦，咁咪會輕鬆好多。佢唔使每次走去到底 try 下到底有冇 get 唔 get 到或者之類嗰啲咁嘅嘢啦，冇就唔 get。咁你如果譬如你掹咗隻 mouse，你部機完全冇 mouse 嘅，咁就會唔做呢樣嘢啦。咁相反，如果你部機冇 gamepad 係 active 緊嘅話咧，佢就唔會做 gamepad 裏面嘅所有 action。非常之簡單。咁你會見到呢度前面有個括號星星，咁代表緊呢嚿嘢而家你有嘢改咗，去 dirty。咁呢度個 save access 咧就會俾你撳到，可以 save。咁 save 咗之後咧，個 C# 咧佢就會自己 gen 過。咁你見到啦，係啦 editor 會做一做嘢。好啦，咁我哋首先要做嘅事情就係加一個 action map。咁 action map 咧就我哋以用途嚟到去改名。譬如呢個係控制角色嘅，我哋可以改個角色名。譬如呢度我控制個 clip， 控制我哋粒色仔咁啊，我哋改名做 clip。係嘛？如果你譬如有堆嘢係改做係控制個 cam 咪都可以咁樣 cam， 可以再加多個控制係menu 咁啊，可以咁樣加落去冇問題。咁 right click 咧就有得揀
可以做啲乜嘢，咁我哋多餘嗰啲 delete 翻去啦。我哋今日淨係用個控制個 clip 搞掂啦。咁佢自己新加一個 action 嘅，咁我哋將啲 action 改名。首先我哋做 move 先啦，我哋嘗試 move。咁我哋 move， 咁我哋而家喺個 screen 係個 gamepad screen 嘅。咁我哋希望呢一個 move 咧係 pass through 翻一個 vector two 翻嚟，因為我哋個手掣係啦，嗰個都係用緊一個 vector two 傳回翻一個 x 同 y 翻嚟嘅。咁我哋個 binding path sorry 講漏咗呢一度setting 係我哋下面呢度要加翻我哋嘅裝置，譬如我哋要 keyboard 啦，我哋要一個 mouse 啦，另外我哋仲要 gamepad 係啦，我哋揀翻可以揀翻 Xbox controller， 咁佢變咗 X input controller， 咁啊正常嘅 Window 係用 X input 嚟到做嘢嘅，咁所以 Unity 喺呢個 Window 度就會用翻 X input controller。咁 Mac 我唔知道，我冇 Mac。大家如果用 Mac 嘅話咧，咁就大家可以試下。咁我哋可以繼續喺呢度啦。咁我哋撳一撳呢度，咁建議咧唔好喺度揀啦，我哋揀 Nixon。咁我哋可以喐下我哋隻gamepad 嘅嗰個 stick。咁你要見到個 stick 出嚟啦。咁我哋撳任何嘅嘢咧，係啦，我哋撳任何嘅嘢咧，撳掣咧聽到。係啦，撳掣點解會 Nixon 唔到咧？非常之簡單，我哋 move， 因為我哋要係 pass through 一個 vector two。當啲掣唔會 pass vector two 嘅時候，呢度係唔會有反應嘅。咁所以咧，呢度淨係有反應嘅地方咧就係兩支 stick， 其他就係乜嘢都冇反應。咁我哋係揀翻我哋嘅 left stick 啦，係 Xbox controller left stick。然之後咧，嗱你見到個 screen 咧自己剔咗嘅，點解咧？因為我哋而家係做緊喺呢個gamepad screen， 呢個 gamepad 呢個 control screen 度，咁佢會自己剔嘅，非常方便。咁我哋 set 好咗呢度之後，我哋 save。咁我哋變成有一個 action map clip， 跟住我哋有一個 action 叫做 move。咁呢個佢就會帶翻個 vector two 翻嚟。咁我哋嘅 controller 裏邊咧就可以做嘢啦，我哋可以 set up 一啲嘢啦。咁我哋 set up 咧非常之簡單。咁首先我哋要有個 component 啦。咁 component 名係咩咧？就基本上跟翻呢個名嘅。咁 Unity 非常之簡單啦。我哋嘅 script 嘅 file name 就係個 class name。咁我哋首先就要一個咁樣嘅 class 先嘅。咁就咁叫 control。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為我哋每一個 action 去決定做啲乜嘢啦。咁我哋首先 control 啦，然之後係個 action map。咁 action map 我哋係要翻我哋 clip， 然之後我哋到 action move 就咁樣。咁呢一個 action 咧，我哋就要加一啲 action 俾佢，講俾佢聽呢個 action 做啲乜嘢。咁幾時做咧？我哋呢度就要決定啦。咁閃電前面見到呢個閃電咧，就係啲 action。咁我哋有 cancel， 就望去睇下，有 performed。仲有 starter， 咁基本上 starter 都好少用噶啦。如果用，我自己冇用過先啦。starter 基本上就係用 performed 同埋 cancel。咁而家佢 debug 咗之後咧 ，cancel 咧都唔係成日有用嘅，除咗 bottom 以外。咁呢度咧首先用 performs。咁 cancel 幾時用咧？一陣間 bottom 就會講啦。咁 control keep 我哋 move。perform 嘅時候 ，perform 代表咧你個掣喐，因為佢一直會 pass through 咧，所以咧你個掣唔喐嘅時候，佢會 pass 翻 through 個00翻嚟。咁如果喐嘅時候，佢就 pass through 翻而家嗰個 vector 嗰個值出嚟。咁我哋要穩定儲住佢。咁我哋加個 action 俾佢啦。首先俾個 variable 名係啦。咁名係乜嘢都冇所謂嘅。咁呢個 CTX 當代表緊 context， 純粹係咁。你中意唔中意用名嘅，用一個 underscore 都可以，完全冇問題。係啦，咁我最初學嘅時候睇嘅教學係用 CTX 呢一個縮寫 context， 咁所以我先要用嘅啫。其他用咩都冇問題。咁喺呢度咧，我哋可以加一個 function 名俾佢。
function， 直接掉過去又得，可以直接打段曲又得。打段曲嘅話咧，我哋用兩個括號括住佢，咁啊咩曲都可以。又或者直接好單純地一行曲嘅話咧，我哋直接喺度打。譬如我想要儲起呢一個value 咁嘅時候，咁你見到我又開咗一個叫做 move access， 咁我哋儲住佢 move access 就等於。咁我哋點樣攞個 value 咧？咁我哋開咗一個新嘅 variable 啊嘛。咁我哋用呢個 variable 嚟到去 read 個 value。read 咩 value 啊？頭先 pass through 一個 vector 2，就係咁樣。咁當喐嘅時候，當你個唔使喐啊，係咪都佢會傳翻一個翻過嚟俾呢一個 move access？ 咁 move access 咧，咁你見到 move 係最底啦，係我哋咁樣咧就會，我哋就可以照樣亦都直接攞呢個 move 去做，咁唔使喺 update 度不停咁去 check 緊到底而家嗰個access 係幾多啊？咁我哋就翻出嚟，咁我哋試下 play 一 play， 我哋係咪可以真係控制到佢？發現係嬲，點解嬲咧？非常之簡單。首先我哋要係啦，俾一個新嘅 new 咗佢先。最後我哋要 enable 係啦，我哋要將呢一個 control enable 咗，咁先至會生效喐到嘅。唔 enable 嘅話咧就 disable 㗎啦，咁佢就唔會生效嘅。咁有啲譬如可以用 enable 同 on disable 嚟到去做開關都可以，係啦。咁樣嘅話咧，咁就會你件嘢掹走咗，咁佢會自己 disable 都可以。我哋 play 咁見到 OK 喐得啦，我哋用WASD 或者箭嘴我哋都想用喎，咁點樣算好咧？我哋非常之簡單，我哋嚟到呢度，咁揾翻我哋嘅第二個 screen 啦，係啦，嗱或者試一試啦，我哋 all screen 嘅時候呢度 show 晒出嚟，你見到我揀 keyboard 嘅時候呢度乜嘢都冇，係咪？咁我哋揀翻 all 先啦，咁你見到有唔同嘅如果我哋 keyboard 嘅時候咧，我哋單純一個掣咧冇任何 value 嘅。基本上就係又唔係 vector 又唔係嘢，咁樣咧呢度我哋 pass through 唔到嘅，咁我哋要 pass through 咧，我哋就要用呢個 2D vector composite， 佢會自己將一啲掣咧幫你去 convert 翻做一個 2D vector 嘅。咁我哋 add 之後咧，你會發現一睇就知道啦，上下左右。咁我哋 set 翻4個掣就搞掂啦。呢度我哋 listen 上就係 W， 下就係 S。左就係 A， 右就係 D， 係咪？咁然之後咧，你見到我哋因為揀咗 All Control Streams， 呢度乜嘢都冇剔嘅，咁我哋變成要逐個剔翻，咁幾笨嘅。咁所以我哋 set 嘅時候咧，記住我哋 set 啲乜嘢咧，就轉翻個 Streams。咁呢度做好咗之後，我哋 Save Access。咁我哋再加多個啊，順便呢度可以改名，我哋呢個係 WASD， 呢度我哋再改嘅係叫做 Health， 咁我哋都係照 set 啦。你見到呢度佢自己剔咗啦，因為我揀咗 keyboard mouse，都係 listen， 建議用 listen， 唔好慢慢咁揾啦，隨時會搞錯，係啦，就 listen 咗。入係啦，咁樣整完我哋嘅 Save Access。咁我哋就 sorry 啦，唔記得將手機靜音。好，即刻靜咗音先。OK， 咁我哋試一試喎，我哋用 WASD 可以順利喐到。我哋用箭嘴咧都一樣可以喐到，非常之好。係啦，見到。我哋加完呢條之後咧，係唔需要再改任何曲嘅。我哋唔需要為WASD 為嗰啲箭嘴而去加一節曲嘅 listen， 喺呢度就做好晒，非常方便。
係啦，點解咧？你見到啦，都係㗎啦。我哋嗰個成個嘅 input 啦，然之後我哋去到我哋嘅 action map 啦，然之後直接去到我哋嘅 action。無論係我哋嘅左邊支棍 WASD 或者 arrows 都好，都係喺 move 呢個 action 下面嘅。咁所以呢一堆嘢一做嘅時候，就會傳回同一個 Vector 2翻過嚟。所以我哋唔需要再喺呢度改任何曲，就係咁方便。好啦，咁然之後我哋 move 做好咗啦，咁我哋希望去做 rotation。rotation 我哋希望用右邊支 stick 去做，咁我哋轉個 screen 啦，我哋加個 binding， 咁然之後我哋又再sorry 我哋應該係要加一個 action 叫做 rotate， 然之後咧佢係 pass through 一個都係 Vector 2啦，我哋用 stick， 咁然之後我哋呢度咧就 listen。我哋係啦，右邊 stick，OK， 我哋又夾翻右邊 stick， 然之後咩都唔使改 ，save access。咁喺呢度我有個叫做 rotate access 喺度儲住嘅，咁一樣啦，我哋照抄呢一行落嚟，咁 move 變成 rotate， 咁都係 perform 嘅時候，我哋就將佢個 value 擺落去我哋嘅 rotate access， 然之後 rotate 咧就會識得做嘢啦。咁我哋試一次係咪真係識得會做？係啦，冇錯，識得 rotate啦。咁同時間喐又得，係啦，我撳 keyboard 去轉又可以，去喐佢又可以。咁然之後，我哋希望除咗 gamepad 之外，我哋希望用 mouse 嘅呢一個 movement 都可以去做到個 rotate 嘅時候，我哋應該要點做咧？我哋呢度，我哋加一個 binding。咁呢度咧，我哋唔係加一個 2D vector 嘅 compose， 同 keyboard 唔同。mouse 嘅 movement 本身喺個平面度移動，所以佢本身就係一個 Vector 2。咁所以我哋加一個 binding 就夠啦。咁佢一樣可以照樣 pass through 一個 Vector 2。咁呢度另外要留意 listen 唔到嘅 mouse 嘅 movement 係 listen 唔到嘅 ，listen 到嘅係啲掣。係啦，咁當然呢度撳掣，係唔會有任何反應啦，係啦，因為啲掣唔會傳翻一個 Vector 2嘅，咁呢度去 listen for Vector 2，咁我哋就要自己揀啦。咁你見到我哋有 mouse， 我哋入去 mouse 啦，咁你見到有幾行，咁我哋揀邊樣咧？咁唔好揀 position 啊，咁我哋揀 delta。係啦，咁呢度。係咪大家都知道 delta 係咩嚟咧？我唔知道，我呢度簡單解釋一次啊。sorry 啊，飲啖嘢先。good。OK，delta 係咩嚟嘅咧？咁如果上完堂，但係對普通數學啊物理都唔係好熟悉嘅話咧，唔知道 delta 代表緊啲咩嘅。咁頂晒窿咧就係接觸個 time dot delta time 係啦。咁大家知道 delta time 係 time dot delta time 喺 Unity 裏面講緊嘅咧，就係當其時嗰個 current frame 用咗幾多時間係啦。咁但實際上 delta 講緊嘅咧係一個流動個量，流動個量講緊嘅咧係，譬如有一條時間軸，咁有好多刻度，係啦，呢個係1、2、3、4，係啦。譬如呢個係 frame 啦，咁講緊嘅 delta time 咧就係譬如呢一度同呢一度中間嘅差 difference， 個中間嘅差，呢個就係佢個流動嘅量。咁呢一個差距，咁譬如如果講緊時間嘅時候，譬如第一個 frame 係0.25秒，而去到第二個 frame 咧係0.28秒，咁先算咧。咁嗰個 delta time
就等於0.03秒啦。呢個就係 delta 嘅意義，係以一個刻度嚟到去睇呢一刻同上一刻之間嘅差距。係啦，咁時間就用時間差嚟到去睇。如果 position 嘅話咧，就用 position 嚟到去睇。咁例如 mouse， 當呢個 mouse 移到去呢度嘅時候，咁就以係啦，咁嗰個 delta position 就等於 B 減 A， 就係咁簡單。咁所以咧，我哋永遠都係攞個 delta position 嘅嚟到去做，而唔係攞個 position。你攞個 position 過去就會攞翻你而家熒光幕到底佢走到去邊一個 pixel， 咁啊一啲意思都冇，我哋做唔到嘢嘅。我哋要知道個量，所以我哋要個 delta。咁但係 mouse 咧呢個量咧係用 pixel 嚟到去計嘅，咁即係話你個畫面上面嗰個像素，咁閒閒地一個 delta 咧一定都會基本大過100㗎啦。咁但係你留意翻我哋嘅手掣咧係1以內嘅，咁我哋咧就需要做一個轉換嚟到去保證佢唔會飛到咁大。咁喺呢度我首先唔做轉換俾大家睇下會發生咩事情。咁呢度我哋有個 rotate 啦，我哋係 set 咗個 mouse 啦，我哋 save access。咁我哋係啦，又係 script 乜嘢都唔使改。咁我哋喺呢度，我哋喐隻 mouse，你會見到哇！我只係喐咗好少嘅位置，隻 mouse 就已經令到嗰個我哋個 clip 轉到頭暈眼花啦。咁但係如果我哋用我哋個 gamepad 上面有支棒咧，你會發現非常之温柔咁樣去轉。係啦，我哋 mouse 我哋用咁少嘅幅度就同個 gamepad 差唔多啦。咁我哋點算好咧？係啦，喺呢度我俾大家實際上睇下嗰個差距到底喺邊度。我哋 debug 個rotate access 嚟到睇下。我哋可以喺 debug 上面個 console 嗰度可以睇到到底個 value 係幾多。咁我哋而家我用緊個 stick 個 gamepad 個 stick 嚟到去睇，你睇見係永遠都係1以內嘅。係啦，個 magnitude 係唔會超過1嘅。咁而個 mouse 咧，你睇見啦，求其喐一喐你睇見10幾、20幾、30幾，甚至乎有陣時喐嘅時候幾十，係啦，過百都唔出奇。所以咧會比個 gamepad 咧快咗幾十倍，甚至乎係過百倍嘅速度嚟到去喐動。咁我哋有啲咩方法咧？我哋方法有好多，係啦。咁但係呢度咧俾個最簡單嘅方法你，就係我哋攞個 rotate嘅時候，我哋接咗多個 value 噶嘛。我哋將個 value 個 magnitude clamp 到去最大變成1，係啦，咁咪等於咗係啦 clamp magnitude 嗱變成1，係啦。咁 mouse 咧喐親咧，基本咧就只會喐到1呢一個幅度，咁就唔會超過咗，咁就唔會變成好似黐咗線咁啦。你見到而家就變得好 soft 啦，係啦。咁我呢度咧就做個好簡單嘅示範嘅啫。但係如果正常真係你想做好啲咧，將呢兩個分開兩個 action 嚟到去做，即係一個係gamepad rotate，一個係 mouse rotate。咁樣然之後咧再 set 翻唔同嘅 sensitivity 一個數字去乘翻大佢，咁就最好啦。咁其他就唔需要咁做。咁樣咧呢度有個叫做 processor 嘅嘢咧，一陣間都會講一講嘅。咁你會見到有個 normalize 喺度，咁但係 normalize 佢一定會變成1，即係話我哋 gamepad 咧唔會有0點幾出現。咁啱用嘅時候會有啱用，唔啱用嘅時候比較多，所以就唔好諗住做 invert 咧，就變成負數，負數就變成正數，純粹係咁。
咁都好少用嘅。咁有用嘅時候就都會有嘅，但係寫 script 可能會方便啲，咁所以就呢度唔特別講啦。咁大家可以自己試下，咁冇乜特別嘅。好啦，咁然之後呢，我哋仲想做咩功能呢？我哋睇翻個 update。建議大家寫 script，如果大家好新嘅時候寫 script 咧，唔好喺個 update 度寫一大堆嘢，功能性嘅嘢將佢分翻去一個一個 method 嚟到去做。係啦，咁我哋一睇個 update 就知道我哋有幾多嘢做啦。OK，咁首先由簡單嘅開始先啦。頭先 access 啊 keyboard 同埋 mouse 點樣去轉換翻一個坐標出嚟嚟做咧，大家都識得啦。咁然之後我哋控制一個掣，我哋撳一下掣就會 random 一隻色出嚟，然之後套落去個 material 度，咁啊叫佢轉色。係啦，咁喺呢度我哋就去實現呢一樣嘢。咁我哋首先就一樣啦，喺同一個 action maps 喺下，我哋加一個 essence， 咁呢個叫做 color change。咁 color change 我哋呢個係撳掣就做嘢嘅，咁好簡單，我哋係 bottom， 咩都唔使諗啦。咁然之後咧，我哋俾一個 compact 啦，係啦。然之後我哋 listen 啦，我哋用一個 A 掣嚟到去做。係啦，如果一下發現啦，哇！一下撳咗好多啦，哇！我點揾啊？咁樣唔需要嘅。係啦，撳咗佢，再 listen 過。係啦，又見到 A 掣，A 就出咗嚟啦。咁我哋有個 color change 嘅，撳 A 掣，咁喺呢度一次過切埋啦。切埋 keyboard，咁我哋 color change， 我哋個掣希望係希望咩掣好咧？我哋希望 space 掣啦 ，space 係啦，我哋 space 掣。咁就另外我哋都想要多一個 mouse，listen 係啦，見到好多其他掣。喂，我而家先至發現，left click 係 listen 唔到，神奇喎！試一試先，因為 listen 唔到咧，就有機會用唔到。點解會 listen 唔到？唔知道嚇。我冇特別做過用 mouse control、mouse 掣 control 嘅嘢，係啦，不過唔緊要。咁我哋照樣揀咗個 left bottom 先啦。咁我哋 save access， 咁然之後我哋去 skip 啦，我哋派翻個 function 出嚟。做 keep 都係一樣。我哋今次係 color change， 我哋 performed， 咁我哋有個叫做 color bottom 嘅嘢嚟到去儲住嘅，咁我哋加個 action 俾佢啦，咁就係 color bottom 等於 true， 係啦，咁呢度我哋有個 color bottom 叫做 true 啦，咁我哋 true 嘅時候咧就代表我哋需要變成 false。咁我哋唔希望佢不斷咁去轉嘅，因為每次 update 都會 run 嘅嘛。咁所以我哋 true 咗，一做完嘢，我哋要即刻 false。係啦，呢點要記住啊！呢點如果唔係佢不斷咁去做嘢，你要識得去 force 咗佢。咁另外一種 force 嘅方法嘅就係啦，以前就比較麻煩啦。cancel 係啦 ，perform 講緊嘅係個掣。如果嗰度你揀咗即係呢個actions 咧，你係揀咗嗰個 action type bottom 嘅話咧。個 perform 係代表 pass， 代表你撳咗落去 plus， 而呢一個 cancel 係代表你 release， 係啦，呢個要留意。咁我哋可以保險啲變成 false， 咁就 OK 啦。另外呢度都講一講啦。咁如果避免真係有啲狀況嗰個方向嗰支棍咧唔識得翻返去中間。但係其實佢係 cancel 咗嘅啦，我哋可以就 cancel， 然之後直接套一個 Vector 2 Zero 過去俾佢，係啦，咁樣咧我哋就可以加多一重防線喺度。
咁啊唔做都唔係問題嘅，可以。如果你冇咁多設備去 test 嘅話咧，就建議加埋。我就自己 project 咧，我就會有加嘅。咁頭先因為唔需要，我冇特別講咁，但係係啦，加埋就多條防線就好好多。咁我哋呢度都係一樣啦，加埋多一條防線，咁我哋就可以 test 啦。首先我哋撳 A 掣，你會見到嬲晒。嬲晒嘅原因咧，我哋仲要有個 window 話 window 有呢度冇 random 過，我哋 cam 俾翻佢係啦，我都忘記咗，又係明係啦，咁個 window 話就等於 get component 嘅 window 話係啦。sorry 啊，頭先一鏟就鏟晒，冇睇清楚。OK， 咁我哋都可以轉色啦，你見到。咁撳個 gamepad， 然之後我哋撳 space，keyboard 個 space 都一樣可以。mouse 到底可唔可以咧？都可以 left click， 咁點解 listen 唔到？唔知道。係啦，乜嘢掣都可以，我哋就可以順利進行啦。亦都唔會不斷重複。係啦，喺呢度試一次。我哋如果唔將佢 force 嘅時候咧，佢就會一直係 true 咧，就會不停咁轉啦。無論係邊一邊都係一樣，係啦，好公平地運行嘅方式都係一樣。所以我哋記住要即時 force 翻去，任何掣都係一樣做呢一件事情，咁就萬無一失啦。咁最後就係 scale。係咪咧？睇多次先。係啦，冇錯啦。Move、Rotate、Color Change， 跟住 Scale。咁 Scale 咧，我哋有兩個 value。Scale Up Value、Scale Down Value。我哋會用 Gamepad 嘅L key 同埋 R key 嚟到去做。咁我哋喺呢度 set 啦，變成咗兩個 action 啦。變咗兩個 action 啦 ，scale up binding excuse me。OK， 我哋 listen， 咁我哋用翻 L trigger， 咁然之後我哋再加多一個叫做 scale down， 咁我哋都係 listen。係啦，我哋設定咗之後咧，我哋睇翻啦，我哋係要 pass through 一個 flow 翻嚟。咁睇到嘅就係呢一度有冇一個叫做 flow 嘅嘢咧？乜都冇嘅，但我哋有一個叫做 double 嘅嘢。咁通常咧，如果你唔知道要傳回啲乜嘢，譬如你我想要個 flow 喎，咁但係冇嘅咁樣，你可以傳回 any， 咁之後咧佢係咪都會攞到嘅，攞到嗰個 flow 翻嚟㗎啦。呢個就係咁簡單嘅事情。咁我哋傳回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 save 係啦。咁我哋然之後去翻我哋嘅 script 度，咁我哋就加翻。Clip scale up 先啦 ，perform 我哋用 scale up value 等於 read value 啦，係啦。今次我哋要個 flow。如果你呢度揀咗一樣佢冇辦法傳回嘅嘢咧，咁就會會 error 嘅，會 debug 嗰度會猛咁鬧，做唔到。咁所以呢度首先要了解一下，到底佢會傳回一個點樣嘅嘢。不過之前試過㗎啦，之前我哋 set move or rotate 嘅時候咧，我亂撳掣，你就會知道嗰兩個 trigger 掣咧係唔會傳回一個 Vector 2嘅，係啊。
咁佢要傳回一個 float，呢個 float 傳回0到1。係啦，咁我哋睇翻嗱，譬如我呢度咧，我就冇諗過用程式嚟到去做調整嘅，咁好單純地將兩個相加除以2，咁攞到個 average。咁即係話咧，我呢一度套落嚟嘅時候咧，我就要個 value 係正確。例如我哋 scale up，唔 scale 嘅時候當然係111，係咪？我哋唔 scale 就係1。咁我哋 scale up 嘅時候，我最大我 set 到去最大 scale 變成2。咁如果呢度我哋撳個掣嘅時候，佢回傳翻個 float 係0到1嘅時候，我哋將佢直接加1就搞掂。咁但係單嘅時候，我哋希望佢係由1單到去0。咁但係佢傳回嘅係咩？係0到1。咁我哋好簡單，我將1減去搞掂。咁佢呢度兩個咧就會傳回，呢個咧就會永遠就傳回為1到2，呢個咧就會係1到0。咁然之後喺呢度咧，我哋做一個平均值。咁兩個佢最大可以 scale up to 1.5，最細會去到0.5。兩個掣一齊同時間撳到最底嘅時候咧，會變翻1。咁我哋嘅 scale 咧就會完成，用最少嘅曲嚟到寫到一個咁樣嘅 scale 出嚟。咁我哋可以睇到一個效果，係啦，睇到個效果，咁就會出到嚟啦。咁啲個 value 度咧係點樣咧？我哋可以呢度轉做 debug，係啦。咁我哋有個 scale down 嘅 value，咁你會見到係啦。我哋嘅 scale up value 1到2，scale down 嘅 value 係1到0。係啦，咁但係我兩個掣一齊撳嘅時候咧，佢會變成咗 average，咁即係變成咗1，冇喐過，就係咁樣啦。喺呢度轉個 debug mode 咧，好方便，有陣時睇到好多 private 嘅值咧都可以睇到，咁我哋就唔使下又要 public 佢啊，或者做其他嘅嘢，特登要擺喺個好多嘢方便 debug。